行係因為咧有顏志恒中年好聲音1得獎者顏志恒先生，咁咧我哋嘅後援會啲義工咧係自發性組織一群人去做社區活動，將活動咧將我哋嘅愛心咧就帶出去社區，咁咧係所謂我哋叫做有愛同行，但係咧係顏志恒都行，係啦，咁就將個愛心係傳遞出去個社區入邊嚇，咁就希望可以維護社區啦，關懷大家啦嚇咁樣嘅，咁就推廣我哋愛心嘅一面。好多謝大家，係啦，咁今次活動咧係多謝有幾個協辦單位啦，咁有好信啦嚇，咁啊幫我哋準備一啲食物菜包啦，咁有荃灣發展促進會嘅同事同埋一啲義工嚟幫我哋帶我哋去派，逐家逐戶帶我哋去派啲活動包菜包嘅，咁亦都有伍議員嘅辦事處去幫你協調聯絡所有嘅基層家庭，當中我哋會有長者家庭啦，有低收入家庭啦，有殘疾人士或者係一啲叫做長期病患嘅家庭，咁都係喺我哋今次啲餸菜包派送嘅一啲家庭入邊嘅，喺個受惠家庭入邊嘅。咁我哋之前已經籌咗款嚇，咁就要將呢啲善款咧全部買晒呢啲嚇。多謝各位，多謝各位義工。傾下偈啦，了解下佢哋嘅生活嘅狀況、環境係點樣。我哋荃灣咧係喺新界嚟講咧，嗰個劏房嘅數目係都係最多嘅一個區域。咁咧大家睇到2+1，咁我都講一次啦。1至2人家庭咧就係1餸1湯，所以係1+1。咁3人家庭咧就係2餸1湯，就2+1。咁4人以上嘅咧就係3餸1湯，就3+1。好多謝，真係有愛同埋真係好好啊！番茄薯仔炆排骨，咁就係番茄薯仔同埋有個肉汁咗個醃肉汁啦，豆角炒雞球啦咁樣樣咯，係啦。咁呢啲都係多謝大家嘅善款，令到佢哋有工作機會。有愛同行，送暖社區，耶！呢個樓層比較高啊，有到5樓。中年好聲音，中年好聲音。見咧就有個湯包啦，湯包咧就咁整翻熱佢就可以啦。咁另外入邊咧會有3個餸啦。今晚係啊，你就可以係啦，即刻今晚已經可以煮。唔該曬，唔該曬。我先睇過係啲真空包裝。哦，係啦，你明位咯，煮嘅。煮人，係啊，咁你蒸下，咁樣做下，睇佢睇佢。煮翻熟啲。一日我哋啦，即係大家3方面嘅合作啦。係啊，議員好好啊。係啊，我都知道好多街坊頭先都有招呼嘅，都知道議員好犀利，辦事得力。我細個都係住劏房、板房嚟嘅，咁所以呢個區就喺呢個區大。係啊，喺呢個區大。我見到而家顏志恒有愛同行，好餸大行動大成功，耶！